喺香港生活咧，一定聽過胰島素呢3個字嘅。咁你了解胰島素邊一方面呢？其實認識又唔係好多，不過我知道咧，胰島素咧同埋糖尿病係有關嘅。咁糖尿病咧係需要注射呢一個胰島素咧作為治療。我知道咁上下咯。都好叻啦，知道呢啲啊。咁我哋今集咧糖尿病第9集，一切都因胰島素。等我哋了解下胰島素係咩嚟嘅咧？好啊。健康身心社單純目的咧係大眾健康教育，我哋希望提供精準嘅老人科同埋普通科嘅資訊俾大家。記得幫我哋撳呢個訂閱同埋呢個鐘仔，呢個咧係俾我哋嘅認同同埋鼓勵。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每次提起咧糖尿病咧，我哋都會想起胰島素嘅。其實喺中學時代咧，生物科咧都曾經教過咧胰島素係由胰臟去分泌出嚟嘅。咁又好似愛嚟用嚟消化，但係詳情我又唔係好知嘅。哇！你已經好叻㗎啦，已經識得講呢啲。咁喺講胰島素之前咧，不如咧我哋先了解下一個對人體好重要嘅器官胰臟先，好冇？咁胰臟咧其實有2個功能㗎。第一個功能咧叫內分泌，第二個咧叫外分泌。內即係裡面啦，其實咧所謂咧內分泌咧，即係話呢個器官嘅製成品咧，會直接將嗰啲製成品分泌入去血液裡面。咁咧就我哋所謂嘅荷爾蒙啦。咁 hormones 啦，咁如果咧外分泌咧，通常咧就將一啲嘅製成品投入去另外一個嘅界面，例如話我哋嘅汗水啦，嗰啲分泌出嚟嘅喺皮膚表面咧，呢啲叫外分泌咯。咁而胰臟都有外分泌嘅喎，佢會製造一啲嘅消化液咧，分泌喺個小腸嘅內壁裡面啦，我哋做消化嘅。事不宜遲啦，不如我哋去片咧睇清楚胰臟嘅情況啦。好啊。不如等我哋睇睇胰臟嘅位置先。胰臟咧就係我哋嘅腹部裡面嘅。黃色個地方咧就係胰臟啦。佢前面咧就係胃啦，上高就係肝臟，側邊就係小腸。等我哋拎開嗰個胃先。我哋睇到咧個胰臟都係仍然我用黃色標記啦嚇。比較大啲嘅地方就係佢個頭啊，細長啲就係個尾。尾部咧對住個位置咧，咁嗰個器官就叫做脾臟啦。膽喺上高㗎，小腸喺側邊，呢個就係我哋嘅胰臟啦。我哋而家入到嚟胰臟嘅內部啦，咁我哋知道咧，胰臟係分內分泌同埋外分泌㗎嘛。粉橙色咧就係呢個胰腺細胞外分泌，製造一啲嘅消化液入到腸臟幫助消化嘅。藍色嘅咧就係呢個蘭氏小島嘅細胞啦，佢哋製造胰島素嘅，經血管咧就將胰島素帶到全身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胰臟啦。咁點解胰島素會咁重要嘅咧？由於葡萄糖咧係人體咧十分重要嘅燃料嚟㗎，而每一次咧人進食嘅之後咧，胰臟咧就會幫助我哋消化食物啦，慢慢吸收嗰啲營養啦，包括葡萄糖啦。問題就嚟啦，發生咩事啊？原來咧經過吸收之後咧，葡萄糖咧入到血管裡面啦。咁如果血糖咧嗰個水平咧唔回落嘅話咧，葡萄糖其實原來有害嘅，佢會毒害咗我哋血管內壁嗰啲細胞啦，加速粥樣硬化。我估到啦，胰島素咧其實係協助咧個將糖分去搬走咯。啱嘅喎，好聰明喎，點解你識嘅？咁胰島素咧其實會促進咧個肝臟嘅細胞啦、肌肉細胞啦，會將個葡萄糖咧化為一啲嘅情況咧，就進入呢個細胞嘅。咁咧，如果入到去肝臟或者肌肉嘅細胞咧，會變成一種叫肝糖。英文叫 glycogen 咁用嚟方便咧收藏嘅，咁於是收藏咗咧血裡面嘅血糖就自然會下降翻嘅水平啦。咁你呢個正常嘅水平咧就係正常嘅人就獨有啦。咁要完成呢一份任務咧，胰島素咧就好似一條鎖匙。咁好似電影之中咧，就好似打開個門咁樣。咁陣間我哋睇個電影啦。咁你打開到道門之後咧，葡萄糖咧就平平白白咁走入去個細胞裡面啦，好神奇㗎。咁其實胰島素咧仲有咧其他好特別嘅功用嘅，我哋第時先講嗰啲功用啦。好啊。
我哋不如先睇片先啦。嗱，呢個就係胰島素啦。嗱，胰島素咧係胰臟製造出嚟㗎啦，佢有一種嘅特別細胞叫 beta cell 啦，咁製造咗出嚟之後咧，佢係經血管咧運到去全身，目的咧就唔可以俾血管裡面太多葡萄糖啊，因為嗰啲葡萄糖會令到血管硬化㗎。當胰島素去到細胞嘅時候咧，咁細胞表面咧會有好多接收器，就係藍色呢啲啦，好似個鎖咁樣㗎。咁當胰島素嚟到咧，好似條鎖匙，click 一聲，嗱睇到啦，咁見到有好多嘅 channel 啊，好多嘅通道出現咗，就細細粒嗰啲就係葡萄糖啦。咁佢就由細胞外邊啦、血管外邊啦，咁入到去細胞裡面啦。咁入到去裡面嘅時候咧，咁啊可以燃燒嗰啲葡萄糖啦，製造呢個能量咯。咁個人咪夠力度行路啊咁咯。咁如果去到肝臟咧，佢就變成肝糖。咁呢啲肝糖咧可以愛嚟收藏咯，又或者去到一啲嘅脂肪細胞，可以製造第二啲嘢，例如話脂肪咁。好啦，今集嘅時間又夠啦。一年幾集嘅糖尿病咧，有好多醫學嘅知識咧係等你拎嘅喎，大家唔使客氣喎。係啊，今集咧一切都因胰島素咧，咁可能會比較深。如果唔明咧，大家睇多幾次啦。咁如果對我哋嘅製作有咩嘅意見啊，有咩嘅留言啊，咁喺下邊咧記住留言俾我哋啊，多謝。健康心心社，智慧多一些，耶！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頻道。健康心心社咧，單純目的咧係做健康教育。我哋希望就係提供貼地嘅普通科、老人科嘅資訊俾大家。不過咧，我哋係唔會作出任何醫學評估啦、建議啦、治療俾個別嘅讀者觀眾㗎。關於大家個別嘅身體嘅狀況咧，我哋建議大家請教返你自己嘅家庭醫生。多謝。